母音係 A E I O U 呢啲係高音，亦都係長音。佢哋嘅短音係呢啲字嘅頭音 as 佢哋嘅高低中三個音調係呢啲語拼音法嘅5步，第一步係分音節，子音帶母音嘅音節，子音帶母音嘅音節，子音帶母音嘅音節。第二係分音律，分音律嘅時候，你要睇一睇呢度比較難，係因為呢個係字首嚟嘅。字首係加上你一個英文字嘅前邊，改咗佢嘅意思。字首都係中音，所以呢度雖然係有兩個音節，兩個都係中音。呢度係正式嘅英文字，呢度係加上呢個英文字嘅。呢個英文字只有兩個音節。音節規律，分音節規律係高低或者中高。所以而家第三步係拼上，第四步係拼下。先睇下呢兩個字點樣拼啦。L 喺尾巴嘅話係一定係 L 嗱 O， 係嗰個 O。長 O 嗰度出嚟嘅，你前邊嗰個唔理係 A E I O U 讀出嚟都係呢個 O 嘅聲音。S 沙佢嘅頭音係沙 O 數，低音就係數，同呢個 L 嗱 O 出嚟嘅聲音係一樣 ，L 嗱 O。所以呢個係低音嘅話，呢度係中高，對唔住。音節嚟講，一係就高低，一係就中高。呢度係低音，已經係定咗啦，所以冇呢兩個可能，冇呢兩個嘅聲音，所以呢度只有剩翻 A。S 係 S、Z、F、V、J 裏邊嘅 S 聲音係改唔到前邊呢個母音，前邊嘅母音絕大多數係讀短音，但係有時係讀長音。我呢度先話長音，之後再解釋俾你聽。呢個 N 係嗱 A 呢，所以高音就係呢第一個聲音呢數呢度啦。A 係因為呢度讀出嚟係自己讀出嚟，唔使跟後面噶啦，因為呢度係一個字首，所以呢度中音係 ra，A R 係呢度係讀出嚟又係所以 P 爬撲佢嘅頭音係爬 ra， 所以呢兩個讀出嚟一定係爬 ra nasal。點解呢度要讀長音 A 呢？因為高音係喺呢度，要加重嗰個高音，而且拉長嗰個高音。A 係長音，所以係比較長，比短音係
長，所以呢度係高音要拉長加重，所以嗰個 A 變成係長音 nasal。paranasal。The doctor examined the patient for any signs of paranasal sinus infection. The doctor examined the patient for any signs of paranasal sinus infection.